Wow, this is amazing. 20 years. Soon the club will be as old as I am. Happy birthday, 神行太保。經過幾年艱難嘅日子，好開心見到神行太保迎向第21年。好多謝執委會多年嚟嘅堅持，義工同埋導師嘅不離不棄，同埋各位會友嘅鼎力支持。喺新嘅一年，大家一齊進步。好開心啦！能夠參加到今年嘅20週年嘅神行太保嘅會慶。我感恩就係呢個會咧，就幫助我咧培養咗我運動嘅習慣，所以非常之開心。今年又可以繼續有呢個會慶參加啦。多謝大家。係啊，我哋都不知不覺咧喺呢個活動嗰度咧都參加咗10幾年啦。咁都發覺呢個活動咧就好適合我哋唔同年紀啦，或者個運動量咧可以自己因應自己個人嘅體質去調節啦。咁同埋大家見嗰啲會員嘅感情都好好，成日可以一齊食飯啊、出外活動啊，咁都好羨慕佢哋。係有新嘅神行太保咧，都玩咗好多年㗎啦，但係咧就幾好嘅。我係初有血壓高嘅，玩呢個血壓都低埋，對身體係幾有幫助嘅。我係玩得開心，大家輕輕鬆鬆，恭喜神行太保啦，呢個會慶生日快樂啦！祝神行太保20歲生日快樂！我哋大家繼續開心進步，勁！Hello， 我係 Stella， 恭喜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多謝各位教練，特別係老 Sir 同埋各位委員嘅義工，多謝神行太保長競長有，多啲隊員參加，多謝。好，恭賀神行太保長競長有，我哋個個都好開心，即係大家都玩神行太保咧都好開心，即係我啲15年入嚟玩㗎啦，我都多謝咁多位師兄師姐教我哋，多謝阿老Sir，神行太保生日快樂，長競長有。神行太保祝你生日快樂，會無蒸蒸日上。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我哋一齊勇往直前，剛強壯膽。耶！大家好，我叫廖煥俊，或者叫我阿俊。我加入咗神行太保競走會超過8年啦。神行太保競走會20週年會慶，我祝神行太保競走會所有會員同埋執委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長競長有，越競越快，快樂進步。多謝大家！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祝你好快有下一個嘅20年。Hello， 你好啊！神行太保生日快樂！咁咧停咗幾年嘅會慶咧，終於呢幾日可以。今年可以舉辦得成啦，咁我哋個個都好着好開心嘅，咁咧就好難忘嗰個競步啦，令到大家個心咧打開晒，好開心。多謝神行太保嘅所有阿 Sir 啦、師兄啦、老 Sir 尤其是老 Sir 啦，多謝晒，多謝晒。好，祝賀神行太保20週年嘅慶典，大家繼續努力，仲有跟住落嚟好多嘅20週年㗎。神行太保生日快樂！我係新丁嚟嘅，因為我嚟呢度參加呢個神行太保咧就好偶然嘅啫。咁啊參加呢度咧，啲師兄師姐咧就好俾心機教我，所以我就好中意嚟呢度，每個星期都嚟嘅。所以我哋5月份參加呢個初班咧，同呢個師姐咧一齊嘅。係，我哋都係5月份先加入嘅啫，但係已經感受到呢個運動嘅氣氛咧，真係有增同減嘅。係啊，好高興能夠加入神行太保。多謝神行太保，生日快樂！祝壽比南山，年年有今日。神行太保競走會生日快樂！大家好，我係2009年夏天加入神行太保呢個大家庭嘅，好開心喺呢個大家庭入邊，由
玩競步啦，發展到跑步啦、行山，相識咗好多好朋友，好開心。你哋都加入我哋啦！大家好，我係 Jason。今年係適逢神行太保20週年嘅紀念啦。咁啊，恭祝神行太保咧生日快樂！會務蒸蒸日上。咁啊，有更加多嘅新會員，不論係老中青嘅，咁啊參加唔同嘅項目嘅比賽。咁啊，香港嘅又有啦，海外嘅又有啦。咁啊，希望神行太保嘅會務持續壯大，有更加多嘅會員。恭祝神行太保20歲生日快樂！各位勁友，滾動做得到，個個身體好。神行太保生日快樂！咁我入咗呢個會咧就年幾啦。咁呢個會咧我學到好多嘢，咁包括點樣啲基本嘢啊，點樣咩曲室啊、跨步啊嗰啲諸如此類嗰樣嘢啦。咁樣同埋認識咗好多啲老友記啦、同學仔啦，咁啊佢哋都 OK 噶，佢哋好好人噶，教得我都好好嘅。係，我係 Heidi 王，寶山運動場嘅，我而家喺河南文台山石頭祝賀神行太保20週年會慶生日快樂，會員大家都日日龍精虎猛，拜拜。祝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啊！咁咧就希望啲各會員更加努力啦，做得更好嘅成績啦。係啊，恭喜晒！係呢度咧，恭祝神行太保生日快樂，亦都多謝老 Sir 嘅咁多年嘅悉心教導，多謝晒。你好啊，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長玩長有，個個都喂。咁咧，我係叫 Helen 啦，咁樣咧我就我其實都玩咗神行太保嗰個敬酒會咧，都成10幾年㗎啦。咁好多謝老 Sir 啦，各位嘅工作人員啦，鼎力支持呢個神行太保，做委員嗰啲更加辛苦啦。咁我希望出年咧繼續有機會再為大家嚟大家一齊玩啦。大家好，我叫 Ivy， 咁我參加咗神行太保咧都有10幾年㗎啦。咁喺呢度咧，我多謝我哋嘅教練啊、老 Sir 同埋一班資深嘅導師佢哋嘅付出。咁喺新嘅將來咧，咁希望大家神行太保咧啲人強馬就越嚟越犀利嘅。多謝各位。我參加咗神行太保咧有19年啦，咁咧就係喺呢度咧就識咗好多朋友啦，又學咗競步啦，身體好咗好多啦咁。今時今日咧，見到好多朋友咧，佢仲係好似10幾年前咁樣咁後生，同埋仲加比較健康添。咁呢樣咧要多謝神行太保啊，就同埋各位教練嘅指導嘅。神行太保生日快樂！恭祝神行太保生日快樂！20歲啦，大個仔啦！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 ！Hello， 生日快樂！神行太保今年20週年，好開心我哋係一個成員，好多謝會裏邊嗰啲師兄師姐，好用心咁指導我哋啦。咁其實我哋係最多謝老 Sir， 祝佢身體健康，大家都開開心心過會慶，拜拜。祝神行太保生日快樂 ！Hello， 我係胡聲，我已經喺神行太保玩咗好多年啦。咁咧就好多謝各位導師啊、老 Sir 啊。個個嘅指導啊、教導啊，咁但係今年好開心啊！我哋終於又有生日會開啦，咁又有希望大家越嚟越多人參加啊！咁啊，大家各個人咧嘅導師啊，或者其他嘅委員我都好辛苦，多謝咁多位，多謝。大家好，我係 Sally 啊！祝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咁我今年第1年 join 大家都好高興認識大家，多謝大家嘅
鼓勵同支持，係啦。咁希望神行太保嘅所有會員長行長有，大家都身體健康。Hello， 我係 YY 啊，好開心可以玩到競走呢個運動啦。咁喺呢度首先要多謝老 Sir 嘅，同埋其他導師嘅無私教導啦。咁入咗競走會之後咧，識到好多師兄師姐喎。咁我覺得真係好開心，希望可以好多人都可以玩到競走呢個運動啦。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各位好，好快咧，神行太保會咧已經20歲嘅生日快樂啦嚇！我亦都不知不覺咧，好快，原來已經13年，嚟緊13年啦，因為好開心，快活不知時日過，亦都有辛苦操練，但係有得着嘅，大家繼續努力。好，大家好，我係美儀啊，咁我都喺神行太保咧玩咗一段時間㗎啦。咁啊，過去疫情咧，咁就大家咧都好辛苦啦嚇，咁啊生活上邊咧而家一路路咧回復軌道嚇，咁同埋好開心咧，今年咧我哋有返會慶啊，真係好多謝神行太保，同埋喺今次活動入邊咧好辛苦工作嘅一班工作人員一班師姐師兄咁好多謝你哋。咁我咧都有個少少嘅願望喎，希望咧除咗我哋今年咧會有呢個會慶之外咧，希望咧出年唔知我哋會唔會再有返境外遊咧？今年係神行太保20週年嘅會慶，咁我希望咧過咗呢個疫情之後咧，我哋神行太保嘅會員人數不斷增加。咁啊，令到我哋所有嘅節目啊，所有嘅會務啊，一切恢復正常，包括旅遊啊，包括所有嘅比賽啊，全部恢復正常，個個都可以喺球場上面開開心心。Hello， 各位神行太保嘅會員喺度，祝大家喺神行太保20週年會慶裏邊，可以大家濟濟一堂。共度呢個會慶，我祝大家喺競步裏邊神采飛揚，競步如飛，更加祝神行太保邁向30年。多謝你哋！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我係2010年嚟參加，又都參加咗10年以上噶啦，好開心加入呢個新嘅大家庭啦，認識好多朋友啦，而且可以一齊競步，喺啲師兄啦，喺啲導師啦，甚至係啲顧問嗰度咧。去學多啲嘢嘅，咁我希望繼續呢個學習會係多啲人參加啦，多啲人咧都能夠分享到呢個運動嘅樂趣同埋好處。我哋要增加多啲新人，希望神行太保繼續努力。恭祝神行太保20週年生日快樂！希望神行太保競走團隊越嚟越壯大，越嚟越多人參加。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神行太保，生日快樂！